大家好，我係 Eden，我今日開呢個係 Tommy Car 嘅呢個警車嘅即係基地啦，即係警察局嘅。咁我哋而家開箱啦，等一陣。OK，啱啱攞完鉸剪翻嚟，而家先用把鉸剪咁樣先。Yes， 打開咗，睇下裏面咩先。哇！先打開，咁打開，拎開把鉸剪，放開，就唔掂收翻好佢。哇！拉翻出嚟先，爛咗死，好似爛咗啲啲，先開翻出嚟。啲啦，開，應該係我今晚推開。哇！佢原來係咁樣嘅喎，依佢裡面係已經變形咗俾我開出嚟。哇！原來架車咁細嘅，我你開翻我盒先，揀咗搞架車。我喺度，呢有架車喺度。咁呢度咧，我可以打開到直接。哇！呢度係即係警車嚟嘅，咁我可唔可以再扭翻上去？呢有個紙喺度。其實我而家都未明佢個操作，其實睇下睇個盒，打翻盒過嚟。呢度佢呢個本身係警車，其實唔係咁嘅。哇！個結構咁複雜嘅。呢個係引擎蓋之類嘅嘢，咁呢個係放車，我先再研。哇！可以咁樣咁樣扭上去，咁成日佢扭上去，將啲舊紙抽出嚟。咁我陣間都開唔到喎。呢個係咪即係做咩㗎？我就追抽咗出嚟，好難。我呢個就係可以收埋部警車個位咁樣咯。咁我而家整體嚟睇下個警車先。因為呢度後段仲有貼紙要貼，呢度卡翻警車入去。哇！原來呢個樣嘅警車。咁樣我哋而家先揾下貼紙，貼咗外部先。下先，佢整喺呢度啦。佢連喺呢度裡面就有貼紙，打開先。掉好咗。跟住我而家先嚟睇下佢嘅說明書係咪有我嘅貼紙。哇！呢度做咩？呢個所以打開咗先，睇下先嚟先。因為我點解我呢幾日都冇拍片？因為我最近個 iPad 啲儲存空間唔係太夠，我最近刪咗啲片就應該夠空間拍，應該夠。我自己好驚㗎，所以都盡量小心。而家先睇下佢嗰個說明書究竟點貼。說明書咧？說明書唔喺度嘅，點解？個說明書係咪已經喺後面？我想講，冇說明書嘅點解？等陣。你咁樣直睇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咁樣睇下架警車先。跟住咧，你咁樣成日警察車，睇下嗰個咩係唔喺度嘅喎？點解佢話有個車牌喺度嘅？咦？車牌咧 ？What？ 車牌喺度寫有，好似
我有係有冇睇錯咗？呢度點分啊？呢6同7字，會唔會即係告示咗俾我哋知？即係唔知喺邊度？佢又冇點講呢度。呢度冇點講法，呢度有個，呢度已經係說明書啊！呢個，而家呢個係5字嘅，呢個5佢只單獨一個貼紙嘅個位，咁我而家就將貼落去個車頭嗰度，可能會有少 show 唔到個鏡頭，前段有少，我驚會你有啲位睇唔到，咁我貼紙我會盡量掃出嚟。我驚我以前咧嗰啲片你整嗰陣時掃唔到出嚟，我2號啲貼咗啦。呢個係車頭位置，咁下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車尾6同7號，咁樣移去車尾嗰度，即係咁樣。我 check 下鏡頭整唔整到嗰個位，因為我驚佢突然間冧落嚟。好啦，先整個鏡頭個位。呢個係一半嘅，呢度係一半，你知道點解？因為佢變形㗎嘛。呢度有啲角嘅，貼好咗。呢度。我已經越嚟越驚咧，我嗰手啊，同埋嗰個 show 唔到嘅警車，我究竟有做緊啲咩？我驚，有時好驚，所以如果真係 show 唔到嘅話咧，敬請你原諒我，因為我嗰個拍片可能個鏡頭細，可能校唔好個位都有會睇唔到，即係 show 唔到出嚟。間唔中 check 下鏡頭，去望一望鏡頭。而家呢個係嗰個警車嗰個門，下條線貼一貼，貼，我以為貼唔好，貼好咗啦。黏實佢先，費事佢甩出嚟。呢度後面都有個貼紙嘅，我再睇一睇先，我怕我貼錯。呢度係分開嘅，應該係分開。呢個 police 落去，我呢個係咪分開嘅？我想講，我呢個分開嘅，我貼好個貼紙喺度 police。我貼埋呢邊，基本上外觀都係貼晒嘅。我而家再 check 下，冇遮住冇遮住。OK， 1號，1號，即係會喺呢個位嗰度，好難。得貼到2號仔係呢個。拉出嚟先，將成個字拉出嚟，然之後咧，呢度驚佢太貼，佢開唔到嗰個位就弊啦。等下冇問題先，陣間貼埋裏面就得。聽講佢話呢個警燈可以喐，貼就貼完啦。佢話呢個掣真係可以喐嘅，咁而家睇佢變形程序，佢啱啱一早變好咗俾我。先咁拉開佢後面嘅車尾先，哇，可以開添。不過我買嗰陣時都睇到，其實佢可以開，跟住咧就將佢拉出嚟。其實我都唔知個引擎蓋有咩用，睇下先。可能將成架車反過嚟咪知咯。我純粹為咗試車咋？將佢拉翻上嚟。OK。呢個係原來唔係為咗試車，呢個係會蹬
跟住佢就可以托住呢度，好似有咩嘢要托到佢。原來可以咁樣揸添，都得。跟住咁樣嘅，跟住咧就下一步，我而家就要嚟貼貼紙啦，呢度。佢呢度上面咧咁樣嘅，跟住呢個12號呢個上面數一數俾你睇，12號就即係上面最頂，即係嗰個最中間嗰個12號啊，或者呢個中間嗰個正中間。好難，好驚貼錯，因為有啲貼紙貼錯咗就貼唔返嘅啦，貼咗喺度呢個中間嘅位置。跟住我哋而家用10號，就即係左邊呢個位，算數俾大家睇喺邊個位嗰度啦，呢度搣出嚟就得噶啦。呢度喺呢個位度要咁樣黏。好驚佢好黏錯，好驚。係喎，陣間我即係順便有一架車仔要同時開箱，即係陣間我會車仔開箱嗰陣時，我哋會拎埋過嚟嘅。陣間要等埋一陣，因為我啱啱唔記得拎。跟住咧，呢度而家呢個又係啦，14就係呢個右邊嘅，呢個13，好似睇錯咗，係13，講錯咗，啱啱睇錯咗，原來係13呢個貼紙，我差啲嚇死我貼錯貼紙，上次嗰個14嚇死我，喂，貼好啦，就係咁樣，前面就係咁，而家呢度咧就係9號同8號。9號先貼咗先啦，最大嗰個呢個位，呢個一嚟就睇到呢個，呢個好大，呢個應該係最大貼紙。呢啲貼紙咧，通卡貼貼紙嘅時候咧，你都要小心啲，因為你貼如果有啲好難先買到嗰啲咧，你可能要小心啲貼，即係唔好亂貼啦。即係小心啲，慢慢貼，貼錯咗如果拉唔翻出嚟就弊㗎啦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啲貼，貼唔啱位再撕翻出嚟再貼過。不過如果張貼紙爛咗就弊啦。呢度開咗呢度，跟住前面呢度啦，接下來就係呢度8號，啱啱嗰個係9號，跟住貼喺上面。我本身仲以為佢哋係同一個位，之後我開咗先發現呢度貼好啲。呢個係我喺日本度買翻嚟，點知我以為日本嗰間店會平啲，點知係一模一樣價錢，喺日本嘅玩具反斗城度買。呢度咁樣貼之後貼好咗呢個前面大部分外觀嘅位。佢度右邊嗰個咩會有貼紙？14呢度好難喎，呢個睇嚟，我而家先解決下呢個問題。咁樣有機會影唔到㗎，有少驚，好難。貼紙要貼咁入嘅位嘅，點解？好難啊！貼到，終於貼到，伸隻手入去先，終於貼到，終於貼咗呢個好難貼嘅貼紙。佢有時會跌出嚟嘅呢個位，呢個碌好似變形金剛嚟㗎，哇！
有時你唔可以輕易㗎，就咁樣揼落去。最後一個貼紙啊，呢個就係13，唔係11左邊嗰個，即係佢要換個位，不然你睇唔到。咁樣呢度咁樣，好辛苦啊！到再睇一睇清楚，淨係掛住睇唔記得咩，得可以貼好咗。OK， 貼完咁咧，而家我先去拎架車仔先。我拎我啲車仔。係啊，我啱先搞好個位同觀眾講。係啊，係好難㗎。得啦。我拍緊片啊，冇錯。OK， 跟住我翻咗嚟啦，就係呢架，即係同封面有講嘅呢架，即係呢架，呢架車，但係呢架我有，但係即係刮花咗，所以我就唔會點開箱俾觀眾睇嘅呢部。跟住佢好似有附贈一架 GR86嘅警車，拉過嚟先，呢架警車。咁我而家咧主要就係開箱警車呢個位，第一架係呢架，開箱咗呢架先，而少用暴力嘅手法開，不過唔係暴力，只係有啲對個箱有少少殘忍，因為啲收藏嘅人開卡冇辦法㗎，其實，因為我今次要嚟玩㗎嘛，所以我就開呢個都係日本買嘅。哇！呢個樣嘅，先開出嚟先俾大家觀眾睇。我已經忍咗好耐冇開呢格㗎，呢格其實都幾靚嘅呢格。呢格係啲呢格係我唔識讀咩Dash Rocky Police Car， 我唔識讀，算我跟翻佢個排位。咁樣停喺度，最後一格我期待咗呢格好耐嘅，呢格我好中意。而家真係要嚟開啦！哇，好嘅，準備啦！見你奇蹟嘅時刻，整出嚟！哇，好靚啊呢個！哇，跟住我哋都係一樣，再停喺度。呢格警車，因為 GR86警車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如果真係收埋會變成點咧？哇，好恐怖咁喎。咁我想話佢收埋點算？哇，好殘忍喎！講真，真係幾殘忍嘅喎。哇！我即係你咩話？即係中間係咪唔可以收車咁？即係話。等陣，即係話，弊，呢個車咪真係開唔到。等一陣，有少少嘢要做，等陣，我哋講。Baby， 我拍緊片啊，唔好入嚟啊，唔需要我。唔係啊，我啲手伸過你。快啲拍緊片入快啦！得啦，觀眾，我翻返嚟，呢個唔知係點整喎呢個位，即係佢收埋冇㗎，咁話法。佢就冇咗㗎啦，中間得中間嘅，其實中間個位唔會變，好似係即係會咩咗啫，佢只係會咩咗佢。總之就咁樣收埋佢，跟住再將佢收埋咁樣。其實佢只可以收埋一架車嘅。咁同你講，如果你收埋佢，因為同時生咁，所以刪咗啦。跟住我打開呢個，將佢收入去同樣。
收入去，跟住咧就再收埋架車，跟住再收埋呢個，再合埋一齊就可以咁樣入去。因為就如果你要開嘅話咧，直接將車尾暴力打開，就咁樣架車可以喐。咁你會都係停其他車啦，冇話你限制淨係警車之類嘅嘢。咁樣，因為可能有鏡頭可能會咁，所以咧，今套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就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